哦，Hello，大家好啊，早晨啊，多謝大家耐心嘅等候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講下寧夏紅入門基礎。咁其實咧，寧夏紅唔講唔知咧，係我哋最大，即係最 top selling、最賣得最好嘅產品嚟喎，原來。咁係 top number one 嚟嘅。咁所係啊，唔係以咧，淨係香港添啊，美係啊。國都係。嗯，嗯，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有一排冇講啦。咁適逢咧，今個月咧又有150蚊嘅入門套裝嘅優惠啦。咁所以咧，有好多會員咧都問我哋，喂，不如可唔可以講下寧夏紅啊？都一排冇講啦。咁當然咧，要訪問下寧夏紅 Queen 啊 Joanne 啦，因為佢出咗本寧夏紅嘅書啊嘛。咁佢最近又改咗，即係 update 咗新版喎。咁Young Living 又 update 咗新嘅樽裝樽裝喎。包裝。等陣先啊，嗯，我好咁咧，所以咧，等我 spotlight 翻啱嘅人先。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變咗今日咧就有個Facebook Live 啦，就講關於寧夏紅，我哋 go back to basic 啦，最基礎，因為好多人可能咧日日飲，咁都知道大概，咁但係亦都同時間其實都有好多人咧係未知道寧夏紅嘅好嘅喎，同埋又想介紹俾身邊嘅朋友嘅時候，應該點樣樣講咧？咁啊好啦，事不宜遲，我哋又等交支咪俾阿 Joanne。係咁樣咧。其實咧，寧夏紅啊，真係可以講好耐。咁我點解會嗰陣時當初幾年前咧寫咗本書咧，就係好多人問寧夏紅嘅好處。咁在於咧，我自己開始飲咧，都覺得好多好處。講下我自己點樣開始飲先啦。咁我就係去新加坡嘅 Grand Opening 喺2013年嘅時候就贏咗100包寧夏紅啦。嗰陣時就開始我都飲啦。係啊。咁係啦，你就係喺香港一個 event，即係香港未開之前一個 event 嗰度咧，就抽到一盒啦。咁佢又咁樣開始飲啦。咁其實我抽到之前咧，已經有個朋友話俾我聽好噶，即係介紹我用 Elevate 已經話俾我聽好啦。但係我又即係好似朋友介紹話俾你聽啲嘢好。不過佢又冇講到俾佢聽，講我聽點好，淨係話哎呀對免疫系統好好啊。咁我冇乜特別留意嘅，因為我其實有買喺屋企。不過咧，我個女嗰時濕疹咧，一飲咗就發，咁所以我就劈埋一邊就冇理佢啦。咁啊買咗喺度，咁就由佢擺咯咁。咁所以到真係飲嘅時候咧，係已經買咗一年有多噶啦，嗰啲零行擺咗喺度。咁亦都冇睇佢咩 expiry date，都諗住未開。咁我擺喺個台底好暗嘅地方開出嚟，又冇覺得奇怪味。咁啊飲啦。咁因為咧就飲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諗6個禮拜至8個禮拜度啦，我就開始咧個喉嚨呢度咧就有個 rash，但係我就唔知道原來同個寧夏紅有關嘅，我後來先知嘅啫。咁就起咗個 rash 啦。咁跟住咧就流膿嘅，起到即係濕疹咁樣嘅，起濕疹出濕哇，疹。係啊，好痕嘅，咁啊拗到咧損晒嘅。因為尤其是瞓着咗咧就會拗，好順手噶嘛呢啲位。係啊係啊。咁啊流晒膿嘅。咁我嗰時已經用緊精油啦，咁啊開始就都順啲精油嘅。嗰時已經知道啲精油得，啲細路已經日日搽緊 RC3 洗腳板底噶啦。我亦都有食緊少少 supplement 啦，食緊嗯。Lifeline Alkaline 咁啊，即係所以咧對公司產品已經相信噶啦，亦都嗯。見過 Very Young 噶啦，OK。咁但係就唔知道呢個果汁做乜咯，即係健康果汁有喺度，既然買咗嘅，個個都話好啊，咪飲咯咁。咁我第一次喺新加坡開張嗰陣時，佢個 office 裏邊，咁佢就嗯。斟咗咧擺晒喺度嘅，全部三分一杯三分一杯咁少少咁樣。咁嗯。佢哋就，我記得阿 Kai，大家好多人我哋都識得阿 Kai 啦，係咪？新嗯。加坡嗰個 Kai，阿 Crown Diamond 阿 Kai。咁嗰陣時咧，我就第一次見佢，佢就做緊，即係 good stuff，好嘢嚟㗎，貴㗎呢個，你快啲飲多啲啊咁。而家唔使錢任飲啊，反正佢呢度都好多人咁。咁咁咧，因為我記得咧嗰次我哋得8個人到嘅，就喺嗰個 office 嘅 grand opening 新加坡。咁咧，所以人係非常非常少嘅。嗯。咁我啦，Francis Fuller 啦，Pat 啦，阿 Kai 啦，
阿 Sheena 啦，同埋佢唔知仲有兩個 係，member，即係七個，跟住就有阿 Phoebe Bowie 同埋 Nigel 係咁啦，跟住就嗯，剩係得我哋9個人啫。咁哇哦，咁係啊，咁我就飲啦，咁啊拍飲咗幾杯，咁跟住咧好記得，跟住開始頭暈，㗎啦，我嗰陣時喺40歲15年前啦嚇，呢個係，嗯，咁再開始頭暈，咁我就有少少唔知不知所措嘅，係咪即係真㗎呢啲嘢咁係咪啊？又唔夠膽出聲，又唔知自己做嗯，乜，唔知自己做乜頭暈。咁因為係我有中醫嘅背景啦，咁所以我知係，道有時飲咗中藥咧都會有一啲反應嘅個身體。嗯咁就自己就好無知地唔夠膽出聲，就企埋一邊就等啲頭暈過咗先再算啦咁。係，咁跟住咧就因為佢哋話好啊嘛，咁唔知咩事。咁當嗯然而家咁多年之後，我梗係知道原來頭暈就係因為我嗰陣時其實血氣唔好啦，身體唔好啦，唔夠瞓啦，成日都好攰嘅。嗯我最主要咧係嗰陣時成日晏晝咧2、3點，因為我6點幾就起身煮早餐帶啲嗯小朋友返學嘅。咁跟住咧就同好多媽咪一樣啦，去買餸啦，或者同啲媽咪去飲下茶，食下早嗯餐。跟住我就接放學，接咗放學咧翻屋企，我就車佢翻屋企。咁跟住咧，我就可能會做整 lunch 啦，跟住陪佢哋玩啦之類啦咁。咁好多時咧到5、6點咧都會好攰啦，開始眼瞓啦，跟住好容易發掹震嗯啦。咁或者嗯如果要接個大女放學咧，嗰陣時個大女就翻緊係，foundation，就2點半放學嘅。咁我成嗯日咧2點半咧，我個女個學校係薄扶林噶嘛，我好記得揸到去嗰個斜路紅綠燈嗰度咧，我就瞌眼瞓，試過瞓着咗添嘅喺紅綠燈嗰度。嗯，哇哦，咁跟住咧，其實都幾危險嘅。我都試過，咁其實即係以前，係啊，未有迎校紅之嗯前啊嘛。咁所以同埋咧，嗰陣時我係靠飲咖啡嚟去支持嗰個精力嘅。但係就發現越飲越多，同埋我發現咧飲咖啡咧會消耗咗我原本未有嘅能量。咁每嗯一段時間，過一段時間6個禮拜成咧，我就會直情病到係喐唔到，我落唔到床嘅。咁我感覺上我知道我耗盡咗我嘅 energy 咯，而咖啡只不過係好似去銀行借錢咁樣咯，咁我就要還高利咯嗰次，貸，係啦，高利貸嘅，跟住就每6個禮拜度咧就會病一次，就還一個星期瞓喺度，咁就還，嗯跟住又醒翻，咁佢繼續飲咖啡咁啊，咁 嗯 anyway 啦，咁所以後來咧我就冇 cut 咗唔飲咖啡，我覺得好危險啊，嗯咁對我嘅健康，咁好啦，咁啊講翻我飲零下紅啦。咁嗰次飲完之後咧，就翻嚟啦，抬住啲零紅翻嚟啦，咁就開始飲啦。咁我嗰次咧就每日飲1包粉零嘅啫。咁後來咧就起 rash 啦，起咗 rash 咧就搽lavender purification，咁啊冇用啦。咁我諗起咧嗰次已經聽阿 Gary Young 教班噶啦嘛，咁啊 Gary Young 咧就話呢個咧就後輪，如果咧嗰啲長期被抑壓啊、情緒抑壓啊，或者細個俾爸爸媽媽打罵得好多嘅咧，其實嗰啲情緒就抑壓喺個喉嚨嗰度，嗯咁就要用 release 精油啦，咁啱啱屋企有樽 release 喎。咁啊 release 係15ml 噶嘛，我仲記得係送嘅 PV promo 嚟嘅，舊時 PV promo 咧多數都係送精油，咁啊免費，佢又記得佢話要 saturate the cell，咁啊是但啦，咁啊攞出嚟咁啊倒落個皮膚嗰度啦，竟然一倒咗嗰個精油一掂到皮膚就即刻唔痕喎，咁嗯跟住咧就覺得咦佢都幾神奇喎，咁啊唔理佢啦，咁啊照當潤膚露咁搽，我好記得我當時嘅心情係當潤膚露咁搽，係反正哇哦，即係你知濕疹係好痕乾晒掹住噶嘛，咁啊，搽咗唔痕又唔使拗係嘛，選嗯咗你點拗咧？咁啊搽咗唔痕，咁啊唔理佢啦，咁啊隔咗幾個鐘頭就乾咗又痕又倒又搽，咁嗯啊又得喎，咁有少少似我 Thieves 個故仔嘅，又係喉嚨好痛，一搽咗麻痹咗唔痛，一再嚟就又搽咁樣袋住喺身度就搽。應該咧嗯，搽咗我都唔記得咗幾多次啦，4、5、6、7、8次啩。咁你當潤膚膏，你嘅個手好乾，你一乾你就搽咁樣咯，止係，咗痕咯。咁點知咧第二朝起身咧好翻，好翻喎，好翻啊，冇拉嘅好翻係，即係咧咁嘅，勁喎，直情係我淨第二朝起身我就係吓，點解咁嘅？剩翻一點紅色。跟係，住咧，我呢個濕疹咧係搞咗我幾個禮拜噶啦，已經先變咗流水啫，係咪先？搞幾個禮拜，我想咁神奇嘅，剩翻一點紅色，唯一有個 sign，我曾經嗰度有過個濕疹嘅就係一點紅色，但係個皮膚係完全冇啦，嗯，唔似損咗好翻嘅，係冇晒嘢嘅，我淨係哇，淨冇晒超級啦添神奇啊！嗰種，
我淨覺得 magic，即係除咗用 magic 嚟形容之外咧，我係冇第二個形容詞嘅。當時嘅感覺咧，亦都係覺得超神奇，真係超神，我從來未見過啲咁嘅嘢發生。咁之後咧，就開始感覺到自己咧係開心，即係真嘅開心，唔係扮開心啦，嗯真係喺個心度開心出嚟。咁我就覺得呢個係我第一個零下紅嘅體驗啦。咁當然之後就開始飲啦，咁佢覺得點解呢支嘢咁神奇？但我未 link 到落去我個 rash 係零下紅啊嚇。咁跟住就買咗，覺得後來咧就開始飲一兩包，就買咗個拎零下紅本書翻嚟就睇晒本書。咁跟住咧就原來嗰本書裏面話要飲兩包嘅咁，咁我就開始飲兩包。咁飲咗兩包之後咧，就發現自己咧晏晝冇眼瞓，揸2點幾4點冇眼瞓，4、5點冇攰到要發脾氣啦，冇咗發脾氣嗰支歌仔唱啦，對住啲細路變咗有耐性咗啦。咁我就覺得哇，呢個俾到 energy，舊時我淨係知道係俾到 energy 我嘅啫，我當咖啡咁飲噶嘛。俾到 energy 我嘅嘢都幾得意喎，有咗 energy 之後就唔發脾氣咯。我以為而家我梗係知道，原來佢裏邊嗰啲骨子類嘅精油幫助咗我情緒調節埋，兼且釋放埋喺喉輪原本塞住嗰啲情緒。因為我嗯係用第二啲精油嘅，所以一定係零下紅嚟嘅。嗯，咁唔係淨係我喎，後來咁我梗係介紹咗好多 friend 啦，係咪？係介紹咗身邊好多 friend 啦。咁我有好幾個 friend 咧，都係飲咗6至2個月之後咧，我點發現佢哋係零下紅咧？就係佢哋用咗 Young 3、4個月度，佢哋每一次大人發燒咧，佢哋就會話俾我：喂，我發燒，我咁咁。咁我通常都教佢哋搽油嘅。咁我聽住我咁樣搽油法咧，係一定得嘅。咁咧，竟然咧有一個人係唔得，仲要拖咗一段時間先至好，多咗1、2個禮拜先好，瞓床嘅，周身痛嘅，起 rash 嘅。咁我就咁奇怪，咁唔緊要，你起 rash 你搽release 啦，咁又教人哋搽 release 啦，係咪？咁咧，跟住咧，佢每2個月1至2個月到又嚟一模一樣嘅 symptom，咁我就知道一模一樣嘅 symptom，即係上次未好翻啦。咁點咧？咁如是者擾攘初初唔知，你又再搽 raindrop 啦，你又再搽 CRC 啦，Raven 啦，隔咗4個月，喂唔掂喎，個個月都係咁喎，Joanne，咩事啊？哇咁啊？咦？你有冇飲零下紅啊？有啊，你嗰時叫我咪一齊飲咯，飲咗幾耐啊？4個月到啦，你每日飲幾耐？飲2包到。哎呀，你 emotional release 啊？你細個有冇 trauma 啊？都有噶。喂喂喂，買盒 feelings kit 翻嚟搽 feelings kit 啦。咁係搽咗 feelings kit 之後，跟住嗰個月就冇事啦，冇再發啦。哦，唔係一個喎，係幾個人都係咁喎。即係我一見佢 repetitive 有個 pattern 嘅，佢每1個月6個禮拜，佢仲要好準嘅，好神奇嘅，4個禮拜或者6個禮拜嘅，每6個禮拜病一次，6個禮拜，而佢嗰個病嘅所有 symptom 都係一模一樣嘅。跟住搽油又唔 work 咁樣，下又唔得嘅，佢點係，都要攤床攤個幾禮拜嘅，啲油好似冇反應咁樣嘅。哇，跟住一搽 feelings kit 就搞掂，就好翻啦。咁我一個係咁，就下一個就再喂，你係咪上2次有病嚟？不如你試下 feelings kit 啦，搞掂咗。第3個又係咁，搞掂咗，我就哇，跟住個個都係飲零下紅，飲咗6個禮拜、8個禮拜就嚟咯。咁我就見到個 pattern 啦，因為我好識得 recognize pattern 嘅人嚟嘅。咁我見到個 pattern，我就開始喂嗱，如果你飲零下紅咧，你飲90日咧，你就有機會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嚇。你就唔係病嘅，你係排緊毒啫。你個身體有一個排毒嘅反應，而個排毒嘅反應咧就係感冒發燒、周身痛，好多時都仲有背脊痛添，背脊痛到落唔到床添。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個朋友嘅背脊痛落唔到床啊？搽完唔知 feeling 定係 Freedom Collection 嗰個朋友，唔記得，阿珊啊。哦，唔知 我哋嗰輪玩 係咩？Freedom Collection 啊嘛，佢痛到落唔到床啊嘛，個背脊攤咗喺張床度幾日啊嘛。Freedom Collection 記得應該係，如果咗，我唔記錯，我唔記得咗係應該係 Freedom Collection 係啦。咁啦，咁所以咧我就開始好多時都係背脊痛嘅，因為背脊咧係孭住一啲唔係自己嘅責任，嗯，或者 hip 盤骨痛。盤骨痛就係其實有啲金錢啊嘛，係咪啊？下，係啦，因為係啦，下，下邊係金錢，係啦，金錢嘅問題啦，同埋咧唔想前進，
嘅問題，嗯係啦，就係盤骨啊，係啦咁樣啦，即係唔想往前走嘅問題，有嗯，啲拉住，咁啊好多都係嘅 lower back pain 或者背脊痛，好神奇。咁啊，所以呢個零下紅咧，即係呢個就係我自己對零下紅嘅經驗啦。咁我覺得咧必須要講俾大家聽嘅，因為咧好係少人啊，會留意到原來同情緒有關。咁我嗯覺得咧零下紅呢個係一個好 powerful，可以幫助到調情緒嘅、釋放情緒嘢嚟嘅。咁點解佢得咧？佢裏邊有四個骨子類精油，嗰四個骨子類精油咧有橙啦，我成日都唔記得橙啦，柚子啦，誒、，grapefruit有 yuzu Yuzu 就係日本柚子啦，咁跟住就即刻橙啦，日本柚子啦，檸檬 tangerine，係啦，同埋金骨係啦，同埋 tangerine。咁咧，大家都知道橙精油咧可以幫助我哋釋放，幫助我哋變開心嘅，係咪？佢會令到有一個開心嘅感覺嘅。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啲都會叫大家咧，如果你屋企有橙精油咧，你可以愛嚟擴香嘅，加埋或者 嗯 citrus fresh 啊咁樣咧，都可以愛嚟擴香啦，可以帶到一個開心快樂嘅感覺。咁嗯，所以咧，仲有檸檬原來咧精油，係啦，檸檬精油有四個嘅，檸檬啦、骨子啦，即係 tangerine 啦，即係sorry 油唔係檸檬精油、金桔、金骨精金油，骨精油、係啦，日本柚子精油同埋甜橙精油，橙，係啦，係啦。咁日本柚子精油咧，又係可以日本人發現咧，可以咧提升呢個免疫系統嘅，因為佢裏邊有好多 bioflavonoids 咁啊嘛。咁嗯，講開 bioflavonoids 咧，最近咧我又睇到個研究報告喎。咁咧，我已經唔記得咗喺邊度睇到啦嚇。我今日唔知做咩 research 啦，咁我睇到個研究報告咧，就發現啊，原來咧 bioflavonoids 嘅中文咧係，幫我揾下，幫我 Google 啊，bioflavonoids 嘅中文。咁咧，原來咧 bioflavonoids 咧好多時咧都係喺啲植物裏邊嘅抗氧化劑嚟嘅，可以延壽啦，同埋抗氧化劑，中文生物叫咩？類黃酮，係生物類黃酮，係啦。咁原來咧骨子類精油咧有好高嘅生物類黃酮嘅喎。咁原來啊，最近有研究報但係不如你告顯，解釋下咩係生物類黃酮先啦，佢係一個分子，係啦，嗰個分子咧就喺生果同埋蔬菜，多數係生果啦，裏邊嗯，咧一啲抗氧化，幫助我哋嘅身體抗氧化啦，同埋抗衰老嘅物質嚟嘅。仲有咁佢對抗自由基同埋係啦，身體減輕身體發炎，發炎係減嗯低分嘅反應，因為你抗自由基啦，即係抗氧化劑啦，咁咧就可以，因為身體一有氧化物入嚟嘅話咧，即係游離基入嚟嘅話咧，我哋啲細胞咧就會氧化。咁咧佢嗰嗯啲 bioflavonoids 生物類黃酮咧就 act as 一個抗氧化劑咧，去保護嗰啲細胞唔好俾佢氧化嘅。咁亦都咧佢可以幫助我哋嘅身體減低炎症啦，因為嗰啲細胞氧化咗之後咧，嗰個細胞咧就好容易發炎。嗯咁呢個生物類黃酮咧就可以減低身體嘅炎症啦、抗衰老啦，同埋細胞抗氧化。咁如嗯果細胞氧化咗會點咧？會衰老啦，會皺皮啦，會病啦，會發炎啦，會出斑啦，會白頭髮啦，會個面好灰暗啦，會老化啦咁樣啦嚇，會殘啦個樣。OK，唔咁靚啦，唔靚啦，係啦。咁啊，生物類黃酮啦。咁咧幫助我哋細胞減低氧化啦，減低炎症啦。咁原來咧最近有研究報告顯示咧，生物類黃酮當同蛋白質 amino acid，即係 amino acid 中文叫做咩酸啊？氨基酸係氨基酸係啦。當生物類黃酮同埋氨基酸即係蛋白質一齊食嘅時候咧，一齊吸收嘅同樣時間吸收嘅時候咧，原來嗰個抗氧化嘅能力係有1倍，會即係會 increase 會 by 多一倍，會多1倍嘅，即係可能原本佢抗氧化嘅能力係10，如果當你同蛋白質即係amino acids 一齊食嘅話咧，佢氨基酸。原來咧嗰個氨基酸，佢原來咧嗰個抗氧化嘅能力咧會高1倍嘅喎，係咪好勁啊？咁即係好似催化劑咁樣咯，係嘛？冇錯啦，咁佢咧就即係吸收得又快啲啦，and then 咧又會再抗氧化啲啦，再可以保護個細胞多啲啦。我睇到嘅時候，我淨當時係嗱呢個報告咧，佢就係研究咖啡同埋嗯牛奶嘅，OK？因為咖啡咧係一個
生物類黃酮好高嘅物質嚟嘅，所以佢抗氧化嘅，好多人都話。然後咧，奶咧係蛋白質啊嘛，佢就發現原來咖啡如果你齋飲咧，同埋加咗奶落去咧，係嗰個抗氧化物質咧係高一倍。咁當然咖啡咧本身咧係好對個身體好酸啦，嗰個能量好低啦，同埋牛奶咧亦都會幫個身體變成好酸啦，同埋嗰啲分子會好大啦，塞住個腸啦，同埋咧佢係會有兩個咧都有一個 acidic ash value，即係一個食物碳灰值係好酸，令到個身體個環境會變酸嘅物質嚟嘅。咁所以我哋係唔推介飲咖啡同埋牛奶 ，OK？咁不過咧，我睇完個報告我就哇，我成覺得 Gary Young 勁爆啦，因為咧。寧夏紅嘅杞子咧係有18種不同嘅氨基酸，咁世界上咧佢哋而家 know 可以知道有嘅氨基酸咧係22種嘅，其中有4種咧必須要喺肉類嗰度咧先至可以揾到嘅，咁18種咧就喺植物裏邊咧就揾到，咁原來咧寧夏紅咧已經有齊晒嗰18種氨基酸，然後咧再加入嗰啲果汁啦，即係寧夏紅其實有第啲果汁喺度噶嘛，嗰啲果汁咧亦都好高嘅生物類黃酮啦，因為全部都係一啲勁抗氧化劑嘅果汁啦，例如pomegranate 啦，我又攞啲貓紙出嚟揭下先，呢個係我新嘅簡體字嘅，你睇下幾靚呢本新嘅，用新嘅 label 噶 ，and then 咧超厚呢本書100，舊時嗰本咧係118頁啦，呢本咧係132頁啦，多咗廿幾頁嘅資訊。等我唔好，同埋聽聞你開埋你整埋荷蘭文添喎。係啊，有本荷蘭文嘅，不過荷蘭文嗰本咧要寄嚟香港好貴啊，所以咧我哋要另外喺香港印20本，因為我哋要遞上去，因為咧原來香港印書咧有 ISBN 咧要呈上去香港嘅書冊嗰度登記，咁所以我哋咧都要有翻香港要有翻啲荷蘭文，咁啊，所以而家我呢個係有英文啦、簡體字啦同繁體字啦同荷蘭文啦，仲有韓文嘅呢本書其實。哦，係啊，係啊，係啊，有韓文嘅，係啦，咁啦。所以你全世界有唔同嘅國家嘅朋友仔，你都可以俾本書俾佢睇啦，參考下。冇錯啦。咁啦，咁我又攞個貓紙出嚟啦嚇。咁咧有呢個石榴啦，裏邊有石榴啦，又有啲叫野鷹梅啦，野鷹梅就係 Arona berries 啦，亦都係咧抗氧化值喺莓類嘅抗氧化值最高嘅喎。但係唔可以就咁食㗎，Arona berries 超酸。同埋超澀嘅，聽講我未食過，我哋睇嗰啲 study 講嘅啫。咁啊，咁所以咧，佢有好勁嘅生物類黃酮啦。除咗喺寧夏紅裏邊有勁嘅生物類黃酮啦，跟住有精油嘅生物類黃酮啦，跟住再有果汁嘅唔同最高抗氧化值嘅生果裏邊嘅類黃酮啦，然後再加埋寧夏紅裏邊嗰18種唔同嘅氨基酸。變成咧，所以佢嗰個抗氧化值係超高嘅，即係超高到咧係 super，你想象唔到咁高。咁跟住咧，另外因為佢有精油啦，佢係特別吸收得快啦，將呢啲營養再除咗吸收1倍之外咧，佢再喺精油嗰度再吸收得再快啲啦。所以咧，如果你嘅身體比較敏感嘅咧，其實咧，譬如好似我咁樣啦，我一攰咧，一飲個寧夏紅入去咧。都未吞落肚喺個口度啫，就已經感覺到精神咗，唔係講笑。因為裏邊有精油喺我哋嘅口腔嗰啲微絲血管好細嘅 mucous membrane 啊，即係我今朝早睇到嗰個字嘅中文 mucous membrane 叫做等下先，你 Google 黏膜啊，係啦，口裏邊嘅黏膜咧，其實咧啲。嗰啲膜好薄啦，要吸收嘅嘢咧吸收最快啦，所以咧咪有啲咧嗰啲心臟病嗰啲藥咧係抌喺脷底度食嘅，因為嗰啲最快啊嘛，其實咁所以咧你飲寧夏紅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會好味道啊咁樣啊嘛，跟住先吞，咁其實當時咧已經即刻入咗血噶啦，咁所以佢嗰個能量咧，尤其是咧，因為我哋嘅精油咧其實係走行氣噶嘛，即係我哋嘅精油係行呢個叫做經絡噶嘛，咁所以佢好快。就已經咧可以幫助我哋嘅身體咧修復到啦，同俾到能量我哋。咁呢個咧就係最近發現啦，寧夏紅最勁嘅嘢啦。呢個係我最 recently 發現啦。第二個 recently 發現嘅咧就係我加咗本書度啦，即係呢個 I wish I had known this before I print the book。咁我可以擺落去，咁我唔知啦。所以咧一不斷咧就有新資訊。咁咧呢本書另外再有新嘅資訊咧，就係寧夏紅每一包咧其實係有420克。
嘅新鮮零下幾指啦。咁420克係好多，即係1磅。咁我咧就睇翻我啲 notes 啊，即係我有啲舊時跟阿 Gary 上堂嗰啲 notes 啊，我抄低晒喺我手機度啊嘛。咁我睇翻啲 notes，原來 Gary 係曾經有講過嘅，每一包等於1磅零下幾指。但係我當時抄低咗，我諗唔到佢點樣擺1磅嘅幾指落去個包嘢裏邊。你睇我隨手都攞到啊，呢個幾指就我諗唔到佢點可以擺到一磅嘅幾指，即係我 logically 諗唔明，咁我就擺埋一邊咗啊！我個腦就唔理佢住先啦，遲啲會明噶啦咁。咁所以我從來冇攞過呢個1磅幾指嚟出嚟講，直至到咧我哋有馬來西亞同埋台灣嘅會員咧，去咗零下幾指農場，見到佢哋 post 寫係1磅，咁我都仲1磅點1磅啊咁樣啦。你知我嗰啲超級無敵尋根究底，如果唔係唔可以講出口嗰啲資訊咧，嗰啲嘢，即係嗱，大家咧如果有聽過我講班咧講課咧，都知道噶啦。Joanne 咧係一個超級無敵尋根究底。如果我唔揾清楚嗰件事究竟係唔係真嘅，其實我唔敢講出口啊，因為我有 reputation 噶嘛，係咪？咁我咧終於咧就係問呢個阿 Fans 嘅，因為阿 Fans 咧就係我哋大中華個VP 啦，咁佢亦都去過我哋龍澤客幾次好幾次啦。咁我就喂，我話我哋呢包嘢點擺到420克個杞子落去啊？佢話係啊，有㗎。佢話咧佢哋有部機㗎，可以咧將啲杞子咧整到420克。我話咩機啫？我話實際上唔可能㗎喎，咁啦。跟住佢係啊，加咗杞子啦。跟住咧，然後咧，跟住佢講咗第二啲嘢喎。佢話俾我聽，原來大陸嗰個 recipe 咧同香港 recipe 唔同嘅。佢講咗第二啲嘢俾我聽。我唔係想知呢樣啊，我要知道你點420個克嘅杞子擺落去一個袋裏邊啊，一個4安士嘅袋裏邊啊，咁啦。因為呢個得60克㗎啫嘛，係咪？Where is the other 300克？咁跟住咧，佢冇答我咯，佢望我咯。咁我就去問阿 Abby 咯，因為我知道 Abby 去講嘛。我 Abby 點樣將420克杞子擺落60克度啊？我仲要加第二啲嘢喎，我點講都講唔過噶啦咁啦。原來咧我哋有部機，原來咧發明咗一部機 centrifuge， 即係嗰啲揈靠用揈嘅力。我唔知道或者你 Google 下 centrifuge，CENTRIFUGE， 中文係乜？咁啊 centrifuge 嘅技巧技術嚟脫水。離心機。離心機係啦，原來咧有部離心機，佢離心機咧就擺嗰啲新鮮打溶咗嘅杞子，連埋水，連埋嗰啲杞子水分啦，就擺落個離心機度就揈佢，咁咧就揈出咗咧淨係水出嚟，剩翻嗰啲咧原來420克有300幾克咧係水分嚟嘅，因為原來杞子咧係好高水分嘅，咁跟住咧就剩翻30克。就係嗰啲果蓉啦，同埋嗰啲皮啦，同埋嗰啲精華啦。咁咧呢度裏邊咧，所以有30克。所以之前咧，Young Living 好多時咧，啲 official 嘅咧就話唔知有16克定有30克嘅杞子萃取，就係呢個原因。因為佢脫咗水，咁剩翻嗰30克咧就係一半咧就係嗰啲精華啦，跟另外嗰一半咧就係另外嗰啲石榴汁啊、aronia berry 汁啊、野鷹梅汁啊、咩梅汁啊、藍莓汁啊咁樣，同埋精油啦，咁所以呢包嘢咧，你必須要熬勻佢先飲得啦。OK，咁好啦。咁頭先咧，我有講過，大陸嗰個 recipe 同香港 recipe 唔同。咁原來咧喺大陸咧同馬來西亞同澳洲咧，因為登記同埋 marketing 嘅要求咧，如果要叫呢個做抗氧化飲品嘅話咧，必須要加紅黑 cherries 酸 sour cherry 酸櫻桃落去，因為酸櫻桃咧好高抗氧化物質嘅，亦都咧被嗰啲國家接受為一啲高抗氧化物質，咁所以嗰3個國家嘅 recipe 咧係有酸櫻桃喺裏邊。酸櫻桃係啊，係啦，咁飲落去咧，如果大家飲過大陸 version 嘅咧，係酸少少嘅，酸過我哋呢個少少嘅。咁我亦都有啲朋友，我有個朋友咧有一部高我連接嘅 AI analyze 嘅機，類似啲 time waver 嗰啲咁嘅嘢啦嚇。time waver 大家好多人都識噶啦。咁啊，類似 time waver 嗰啲嘢啦，咁佢咧就擺零下紅落去測試，佢就 compare 咗大陸嘅零下紅同埋香港嘅零下紅
咁得意嘅咧就係咧等我揾翻個報告出嚟先，覺得幾 interesting 嘅。咁咧大陸嘅寧夏紅咧，我睇下先。大陸咁仲要得意到咧，佢咧呢個人咧係有好多時會賣好多唔同推廣好多唔同嘅健康飲品嘅喺大陸。你知大陸好多養生嘢噶啦。咁佢咧就試咗呢個產品啦。佢就話俾我聽咧，佢試過咁多產品。嗱，我呢個朋友咧，我識最30年嘅啦。佢做呢個事業做咗30年，專係嗯推介一啲健康營養產品咧。佢係一個 professor 嚟嘅，中醫 嗯 professor。咁佢就話咧，佢通常啲好嘅產品咧，天然嘅，佢所有推介啲嘢都係最高咧，都係得70零分嘅啫。佢竟然咧，寧夏紅咧係有90幾分，97分有啲地方。個吸收能力咧係97，跟住咧可以咧保留到呢個能量咧有98分。佢話佢未見過咯，喺呢個 industry 30年試過無限咁多，即係我嗰陣識佢，佢已經教我飲沙拉汁噶啦，即係嗯，科防汁，即係好抗氧化。30年前佢已經教我飲沙拉汁，又教我飲 noni juice 嗰啲咁嘅嘢噶啦。咁佢話咧可以，佢俾咗個報告我睇嘅，咁咧可以保留到地上嘅能量啊，地下 earth 嘅 energy，地下嘅能量嗯，咧保持到98%，地上邊俾你嘅能量，哇！呢個直情係前所未聽過啦，係咪先？咁吸收能力咧有97%，即係完全幾乎完全冇嘥。因為平時你食嗰啲嘢咧，嗰啲吸係收力咧得30、50，整翻就已經好勁屙翻出嚟咁嘛，㗎啦嘛。係咪？係啦，整翻安出嚟啦嘛。咁佢話佢見到咁，跟住咧可以咧幫助 metabolism，即係嗰個metabolism， 中文係血液循環啊。唔係，誒、等我揾翻個中文讀嗰個中文出嚟俾大家聽先。嗱，可以咧我照讀啦。代謝，抗衰老，係啦，新陳代抗衰老咧謝係啦，可以新陳代謝咧90%。佢咧可以保護延長端粒啊，延長端粒咧呢個你要可以咧有解釋下，好多人都係啦。唔識。咁我預備講啦，就呢個咧嗯，延長端粒咧有80幾個 percent，有80個% 嘅能力。咁咩叫延長端粒咧？而家就好興噶啦，咪話好興咩食咩 NMN 啊，咩 NAD 啊，咩延長端粒啊咁啦。咁我又要整啲圖俾大家睇啦。呢個咧就係另外我啱啱預備講嘅關於呢本書。咁啊，大家咧都有呢啲叫端粒啦，OK？端粒一 pair 嘅，大家睇唔睇到？嗯，係啊，大家睇到。咁啊，呢條端粒，咁呢端粒乜鬼嘢嚟嘅咧？呢端粒咧，原來咧就係嗰個染色體個 DNA。嗱，端粒咧就紅色嗰度，就係嗰個 telomere 個尾。咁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DNA。咁嗰個 染色體裏邊有 DNA，染色體就 chromosome。咁啊開始有少少係科學啦嚇。咁咧呢個 chromosome 咧，嗱我哋咧咪好多時咧，大家都知道咧，我哋懷孕嘅時候咧，咪去驗抽羊水嘅，第唔知幾多周，十係啊，十周乜鬼嘢要抽羊水。咁抽羊水嘅目的咧係做咩咧？就係睇下你個 BB 嗰個染色體有冇少咗一份啊嘛。如果少咗一份咧，佢出嚟咧就會有蒙古症嘅。嗯，咁如果佢正常咧，咁啊冇事咁樣啦。咁我哋就好似如果冇記錯咧，人類應該有23個呢啲染色23 pair 呢啲染色體嘅。如果冇記錯嚇，咁好啦。咁呢啲染色體係做咩咧？染色體咧就愛嚟裏邊咧就包含我哋嘅 DNA，就愛嚟咧幫我哋嘅身體修復啦。譬如你損咗，佢自己識得好翻嘅，佢就係識個 DNA 自己識得修復啦。我哋應該係23，係啦。23係咪？嗯咁咁咧，呢啲染色體喺邊嘅咧？就喺啲細胞裏邊嘅，OK？喺啲細胞裏邊。咁啊，細胞裏邊，咁我呢度咧亦都有幅圖啊。其實咧，我之前唔知邊個 workshop 咧，我唔記得咗，有講過嘅，有 show 過呢個圖嘅。呢個咧就係嗰個染色體啦，紅色個端粒啦。BB 嘅時候咧，嗰個紅色端粒咧就比較長嘅。咁一路我哋長大咧，到35歲之後咧，嗰個端粒咧就越嚟越短啦，因為我哋啲細胞氧化咗。咁嗯，養復咗咧，嗰個端粒尾就會越嚟越短。咁到老人家咧，直情可能會冇咗嘅嗰度嗰 part，咁就開始老化衰老，啲細胞開始衰老啦，嗰啲內臟就開始唔係咁 work 得咁好啦。你見到啲人又開始病啊，嗰啲細細性啊咁。咁佢哋而家咧就好多嗰啲 anti-aging 嘅人咧，就想研究抗衰老嘅人咧，就研究點樣將嗰個端粒個尾唔好俾佢縮短。嗯，
咁佢哋咧 claim 咧就如果食 NAD、NNM 嗰啲就可以幫助到防止嗰個端粒縮短，但係其實廿幾年前咧，Gary Young 已經研究到咧，用精油咧嗰個精油就可以抗，因為精油嗰個抗衰老嗰個能力好高啊，佢就減低嗰個端粒嗰個減短嘅。所以其實咧，我哋一哦，用精油啦，我哋一飲零下紅啦，我哋一食任何抗氧化勁嘅，同埋幫助我哋個肝做谷胱甘肽。嗯嗰啲 NMN、NAD 點樣得咧？因為佢係谷胱甘肽嚟嘅。嗯咁但係咧，其實你外來嘅谷胱甘肽咧，有啲研究報告研究到嘅，外來谷胱甘肽咧，其實個身體唔係幾吸收到，唔係幾用到嘅。而我哋如果自己個肝製造個谷胱甘肽咧，個身體就吸收到，可以做到。咁而檸檬精油啦、零下紅啦、sulfurzyme 啦、MSM 啦，都幫助我哋個肝臟咧去激活佢去做谷胱甘肽嘅。嗯咁所以其實20幾30年前啊，Gary Young 1992年研發呢個，係咪1992年先？睇下我有冇記錯先。1993年啊，1993年咧去研究呢個零下杞子嘅時候咧，去做呢個杞子汁出嚟嘅時候咧，96年做呢個杞子汁出嚟嘅時候咧，已經咧係為咗咧要抗氧化同埋保護呢個端粒噶啦，保護呢個端粒唔好俾佢縮短噶啦。咁所以我哋不嬲咧都有呢樣嘢咧喺我中意叫我哋個寶盒裏邊嗰個我哋個恩德平寶盒裏邊不嬲都有一啲嘢係大家一齊每日用緊，而可以幫助大家唔好俾個端粒去縮短嘅。咁我喺呢度咧亦都本書裏邊亦都有講。咁除咗原來咧，除咗呢個保護呢個端粒唔好縮短之外咧，零下紅咧仲有另外一樣嘢可以做到嘅。就係咧，幫助我哋嗰個細胞核去做細胞核去做能量嘅。咁我呢度咧又有咁啊，端粒之前咧講端粒之前咧就有呢個呢嚿乜鬼嘢嚟㗎？呢嚿咧就 mitochondria。嗰日我同你去上星期六，我同你上堂咧，嗰度其中有一幅圖都有呢個 mitochondria 喺度嘅。咁呢 mitochondria 中文咧叫線粒體。咁啊，嗯，線粒體咩嚟嘅咧？線粒體咧原來咧就係我哋嘅細胞發電器嚟嘅喎。叫做細胞發電站啦。咁咧，細胞發電站佢我嚟做咩嘅咧？呢個線粒體咧就係咧喺個細胞嗱，我有幅圖，因為咧即係大家咧即係唔鬼知啦，舊時讀完嗰啲書俾翻晒老師啦，啱唔啱先？先，咁呢嚿係乜鬼嚟咧？呢嚿咧就係咧，因為我細個讀 science 嘅，咁咧呢嚿咧就係呢個細胞啦，係咪？咁咧呢個細胞咧裏邊咧見唔見到呢幅圖裏邊咧有啲一條條呢啲咧就係嗰個線粒體啦。咁呢個線粒體咧就吸收咗營養之後就負責做電嘅發電機，係啦。咁咧就放大咗咧就係咁嘅樣啦，就個線粒體。咁呢個裏邊咧呢度放大咗就咁嘅樣喂，嘅呢個係你，OK，本新書先有喎，舊嘅冇嘅喎。係噶，新書先有噶，係啊。咁我咧揾唔到啊，因為係啊，舊嘅冇嘅，我諗住 舊嘅冇嘅，show 出新嚟。新整出嚟嘅。咁跟住咧，佢裏邊咧原來咧就可以幫助咧去做呢個 ATP。咁 ATP 係咩嚟嘅咧？ATP 係好容易記啦，好似嗰隻阿八字嗰個啦，就 ATP。ATP 係咩嚟咧？ATP 咧就係我哋個身體做呢個電力嘅生產嘢嚟嘅。即係能量啦，係咪啊？能量啦，冇嗯，錯啦，冇錯啦。咁呢個咧，亦都咧，即係幫助咧，包括調節細胞生長同分裂，控制細胞嘅死亡周期，同埋參與咧代謝嘅反應嘅。咁咯，咁啊太 detail 唔講啦，太 係咯，detail 啦，我覺得已經。咁不過大家 get 到個 idea 啦，佢減低嗰個細胞氧化啦，幫助個細胞去做 energy 啦。咁所以點解你飲咗零下落去會精神咗咧？其實唔係亂噏嘅，係嗯真有其事，好 scientific 講到俾大家聽。同埋飲咗嗯零下，點解個面色會好咗咧？點解除咗佢可以清肝補腎，可以清咗肝補咗腎，所以你啲皮膚嗰啲面色會好咗之外咧，更加咧。可以咧幫助我哋嘅身體抗氧化啦，同埋因為佢吸收超高，咁所嗯，以咧就係超好啊！呢個咧就係我最新發現嘅零下紅嘅好處啦。咁另外嗰啲之前知道嘅好處就係佢可以補腎啦，係咪？大家都知噶啦，補腎啦，杞子係超級補腎噶嘛，係咪？同埋補咁啊可以清肝咯，肝啦，係啦，清肝清肝排啊，係咯。毒啦，可以補肝啦，可以幫助我哋嘅肝臟做谷胱甘肽咧，一個超級無敵勁氧抗氧化啦，亦都咧嗰個杞子裏邊嘅。
zeaxanthin 即係玉米黃素咧，就嗯可以咧幫助我哋個眼咧去保持我哋個眼嘅視網膜係啦，我哋個嗯，視網膜 retina 嗰個，因為視網膜最主要咧都係玉米黃素啦，同埋玉米黃素同玉黃素係啦，玉米黃素唔係玉米黃素同咩素咧？玉米黃zeaxanthin 素同 係啊，lutein，zeaxanthin 同 lutein 呢兩樣嘢。咁我又揾葉黃素係啦，係葉黃素係啦，葉黃素、玉米黃玉米黃素、葉黃素素同埋葉黃係啦。素係。咁葉黃素咧就嗰個視網膜個圍邊嘅，玉米黃素咧就個視網膜嘅中間，就係嗰啲營養嚟嘅去補充佢。但係咧，我哋市場上可以食到嘅食物咁高玉米黃素咧，最高都係紅椒同埋雞蛋黃。但係咧，唔知要食幾多咧，我都唔記得咗個數字啦。唔知要食幾多咧，先等於我哋飲一包零下紅。所以你係實際上係食唔到咁多蛋黃同埋紅椒嘅，因為會好飽嘅。係啦，呢度我有幅圖啦，呢個就舊書有嘅呢幅圖。咁啦，紅椒要食幾多個 gram 啊？食要食都唔知好多啦嚇，唔緊要啊，你唔會食到啊！你日日食，大佬你日日食紅椒，你都食到嘴都歪埋啦，係咪先？咁算啦，你飲包零下紅算啦。咁佢可以保護我哋個眼啦、退化啦，同埋保護我哋嘅視網膜嘅退化啦。咁所以咧，我就嗰日我先有朋友同我講，點解你55歲都仲未有老花咁堅嘅？我都要好似你咁飲零下紅啦咁啦。咁係啊，即係我身邊真係好多人咧，淨睇住佢哋老花。咁我都暫時都未有啦嚇。咁好暗嘅話，啲字好細粒，或者黃底白字，咁我都睇唔到嘅，我都要開燈嘅。咁但係平時就 OK 嘅，好細隻字我都睇到。咁 anyway，咁好啦，保眼啦，跟住補腦啦，跟住原來咧杞子啦，同埋呢個玉米黃素咧，都可以研究報告顯示咧，可以減低呢個腦退化嘅喎，亦都咧可以嗯增強啦呢個認知能力嘅，亦都可以增強記憶。咁另外咧，就之前我哋公司亦都 train 過啦，請過啲營養師同埋中醫嚟啦，就 train 過咧，就話原來咧零下幾，原來杞子咧裏邊嘅益生元咧，可以幫助我哋嗯減低咧呢個腸漏嘅問題喎。係啦，減低呢個腸漏啦，或者個腸炎嘅問題啊，咁所以咧又超正啦。咁跟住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調節我哋腸裏邊嘅益生菌同埋嗰個 microbiome 啦，即係嗰個益生系統啦吓，咁而我哋嘅免疫系統咧，其實有七十腸道系統。至八十個 percent 咧係腸道系統係嘛？原來我哋嘅免疫系統咧有70至80個 percent 喺我哋嘅腸道裏邊嘅喎，咁所以咧當我哋嘅腸道健康嘅時候咧，我哋嘅免疫系統咧亦都會好啊。咁原來咧我哋個腸咧又楞住咧經過呢個 vagus nerve 咧，又楞住我哋個腦嘅喎。如果我哋個腸唔好，我哋個腦又會唔好嘅喎。咁所以之前咧有好多人 covid 咗之後咧，咪會腦霧嘅。我竟然咧有好多會員咧。開始飲多啲零下紅啦，同埋飲呢個 probiotic daily 呢個益生元呢個飲品咧，飲咗個幾月咧，個腦霧又走咗喎，嗰啲記憶又翻嚟啦。超正啦，係咪先？聽到我都覺得好開心啊。咁我哋由腦開始講啦，腦啦、眼啦，跟住因為佢可以抗氧化，又可以幫助我哋嘅免疫系統啦，係咪？咁跟住又可以幫助我哋嘅血液循環啦，幫助我哋抗衰老啦，幫助我哋清肝。補腎啦，清肝係，可唔可以補講下肝點補腎啦。樣幫助清肝補腎咧？即係補哦，腎嗰 part 尤其。好啦，咁呢個咧就根據呢個黃帝內經同埋咩，哎呀，我已經覺得我個記性好好啦，嗰個咩本草咩綱目係咪本草啊？冇錯啦，因為你真係知道我因為我想講嘅。睇緊你本書咯。係啊，本草綱目裏邊咧就根據佢哋講咧，就係杞子咧原來咧就係性屬於平嘅啦，新鮮嘅杞子就唔係燥熱嘅，OK，完全唔係燥熱嘅。咁佢亦都咧係根據呢個即係中醫啦嚇，即係唔係我哋亂噏啦，佢就會可以幫助呢個點樣可以補肝咧？點樣可以杞子如何補腎咧？咁咧就經過呢個2000年嘅多用嘅藥力咧，就話咧《神農氏本草經》咧有記載嘅。枸杞咧主五內邪氣，熱中消渴，久服堅筋骨，根本傾身不老，內寒暑。咁即係咧可以咧，又可以清熱啦。你好熱嘅時候，夏天好熱咧，可以幫你消暑啦、解渴啦。冬天咧又可以保暖個身體。咁跟住咧有補腎益精、
水旺則強骨喎。哇！原來連骨同埋關節咧，呢個仲有上面個肩筋骨啊，骨同埋關節都可以幫助嗯嘅。咁咧就減低呢個口渴啦、目昏即係眼暈啦、容易頭暈啦，同埋咧腰痛、膝蓋痛嘅無不愈喎。哇！即係無不愈，即係個個都好得翻喎，犀利喎。咁啦，咁呢個本草網目啊，就話啦，枸杞子、久服肝啊，堅君、本草綱目。光字啊，綱目 OK 啊，跟住咧補精氣不足喎，養顏喎，肌膚變白喎，明目安神喎，令人長壽喎。唔怪之個個飲咗個面白咗啦。咁咧腎精壯精，其華在髮，頭髮咧營養來源於血液，但生機根本卻在於腎臟。腎不好的人，頭髮會早早發白，乾枯易斷，而且容易脫髮。咁咧嗯，腎好咧就會脫髮同埋會白髮啦。咁如果你補咗腎咧，啲頭髮就會黑啦。咁而家好明白解釋到點解我哋啲頭髮黑成咁啦嚇。咁跟住咧有多種不如嘅生物活性，你講下腎虛係咩有啲咩 咩 sign 係嘛？症狀啊？好啊，腎虛咧就第一咧就會容易腰骨痛啦、手凍腳凍啦，再嚴重啲咧就會腳踭痛啦。咁另外就怕凍啦，咁跟住咧再嚴重啲咧就會耳鳴啦，白頭甩頭髮啦、白頭髮啦，同埋咧就會仲會點咧？等我諗下，我都自己同埋血氣唔因為我本書，但係我唔好啦，記得咗同埋個係氣力唔好係啦，冇錯。period，即係女嗯人，M 嚟嘅經時候痛啊嗰啲好多嘅係啦狀況啦，血係啦，M 嚟得塊啦。唔順啦，冇錯啦，咁我或者 又 PMS 係啦。咁，不如你又講下，其實關個耳仔咩事咧？點解會有耳鳴嘅咧？哎呀，我真係唔知點解喎，因我為根據淨係知中醫話嘅，中醫係啊，根中據中醫醫話咯。學說，個耳仔同埋個腎咧，其實咧係連結嘅，即係好似我哋成日話個啊，佢眼有句同埋個嘢嘅，肝係啦，係有連句嘢嘅，咩結嘅。耳咩腎咩於耳嘅，唔有句嘢嘅緊要啦，總之個腎中醫學說咧，其實咧係啦。耳仔同埋個腎咧係連結嘅，咁所以咧耳仔唔好咧，其實都係代表，即係你可能你聽力唔好或者有啲耳鳴啊嘅狀況啊呢啲咁樣嘅嘢咧，或者耳水不平衡啊嗰啲，其實咧原來咧都係同我哋嘅腎有關嘅。你補好個腎咧，個耳仔嗰個健康咧又會好噶啦。A 啦，揾到，喂，嗯腎開竅於耳啊，指咧腎臟嘅精氣咧同埋聽覺功能密切相關，耳朵被視為反映腎臟健康重要嘅窗口。當腎精充足嘅時候，聽覺靈敏；當腎氣虛弱咧，就則容易出現耳鳴、聽力減退咁嘅現嗯，象。咁所以啲人老人家咧係啊，會開始耳鳴啊，聽嘢聽得唔清楚咧，其實係個腎氣開始少啦，咁樣啦，係咪正咧？係。老年性耳聾啊，中醫常為腎精髓年齡自然衰退嘅表現，咁啊，嗯，梗係唔一定自然衰退啦，係咪？咁啊，可以用下按摩啊、飲食啊，嗱呢度都寫啦，飲食調理咧可多攝取黑色食物，如黑芝麻、黑豆或者枸杞子嘅，咁咧呢啲都係中醫咧被譽為啊滋養呢個腎臟嘅喎。咁啊，避免過勞啦，同埋捱夜啦，同埋有足夠嘅睡眠去養精力嘅，養精蓄銳咁樣啦。咁係咪超正咧？咁啊可以補腎啦，咁又可以補肝啦，咁跟住仲有可以補咩？又可以補筋骨啦，係咪？咁跟住嗯，仲有眼啦，都夠啦。頭誒，仲有補髮啦，肺嘅，係啊，係啦，可以肺啊，清肺係啊，嘅，係啦，可以清肺嘅。咁咧幫助血液循環啦，跟住咧仲可以調節呢個血糖喎。大家咧唔好以為嗯咧佢係甜甜地啦，其實咧佢嗰個升糖指數咧只係15嘅啫。咁咧誒糖尿病嘅人咧係唔可以食升糖指數超過55嘅食物嘅。咁所以咧，既然寧夏紅咧，佢 actually between 15至19啦，15至19啦。咁但係點都係遠遠低過55嘅。In fact，我有個朋友咧，佢一路咧都要 monitor 住佢嘅血糖嘅，因為佢唔想食藥，咁啊靠 嗯 monitor 啦。咁咧無論點樣戒口咧，都 keep 到喺8 around 8嘅啫，從來嗯，未試過低到6嘅。嗰日咧，佢就話：，我都見到你睇完你個 Facebook Live 咩想飲寧夏紅，想做呢個 Ningxia Reset，就飲係，頭嗰3日就飲6包，跟住就每日飲3包啦。佢嗯，第一日飲咗6包，嗰日個血糖即刻降咗落去5.5咯，臨瞓之前。佢直情係 screen 哇 cap 個 哦，record 俾我睇，佢話你睇下都要寫到明啊，琴日都仲係8啊，從來未試過低過6啊，從來未試過低過8啊，佢話。竟然今日飲咗6包寧夏紅，即刻變咗5.5啊！佢淨覺得係超神奇啊，unbelievable 啊！佢話
佢淨係覺得超堅咯咁啦。咁當然我亦都有好多朋友咧係飲咗寧夏紅一段時間之後咧係 cut 咗佢哋嘅糖尿藥啦。呢啲當然你有醫生做啦。另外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個朋友仔個爹哋咧喺 Covid 嘅時候佢俾寧夏紅嘅爹哋飲，後來咧原來後來咧有一日咧飲咗唔知2、3年啦，有一日佢爹哋屋企暈，咁啊帶佢送咗去醫院啦嚇，999咗。咁跟住咧就去到醫院啦，原來佢血壓超低啦。咁佢原來咩事咧？原來咧就係佢不嬲原來食緊血壓藥嘅。嗯咁但係因為佢飲緊寧夏紅，佢食緊血壓藥，但係咧冇 monitor 住自己嘅血壓，冇每日 monitor。其實食血壓藥嘅人咧要每日 monitor 自己嘅血壓嘅。咁啦，咁咧原來咧佢飲咗寧夏紅一段時間咧，原來啲血壓咧已經正常翻，但係咧因為佢食緊血壓藥咧，就俾啲血壓藥拱低咗佢血壓咧，所以就暈啦。嗯，咁所以咧個醫生咧嗰次咧就幫佢 cut 咗佢嘅哇，血壓藥嘅。咁其實佢唔係第一個噶啦，我已經識好多人係 cut 血壓藥啊、cut 糖尿藥啊、cut 高嘅膽固醇藥啊。咁嗱，當然每一個人個反應都唔同啦。我唔係話呢啲係即係寧夏紅係藥嚟啦，只不過當你嘅身體調節咗好咗之後，就冇咗呢啲炎症啦。因為血壓同埋糖尿同埋高膽固醇係咩嚟㗎？呢3樣咧其實都係身體嘅炎症好多嘅徵兆嚟嘅。咁啊，身體炎症好多，咁啊有呢啲問題啦，個身體有啲響啲警號俾你聽啦。咁點嗯知咧，你寧夏紅啦，或者做咗第二啲保健嘅嘢之後咧，你個身體少咗炎症啦，咁啊自然咧所有數字咧就正晒靚晒咯，係啦。咁有人問咧，想知點解？想好多，想知多唔多人一飲咗嘅時候唔舒服，有咩原因？有好多唔少嘅，通常咧係原嗯，本長期病患啦，或者身體唔好嘅人咧會飲咗唔舒服。咁所以咧，我會叫佢哋咧長期病患嘅人啦，最好咧就加落去一杯水嗰度慢慢飲啦。咁跟住咧，有冇啲咩人唔適合咧？就冇人唔適合嘅，人人都適合。小嗯，朋友咧，我就會覺得，譬如你6個月大嘅飲開牛奶，即係飲開唔係飲牛奶，就仲飲緊奶嘅，餵緊人奶嘅就唔好飲啲咁勁味噶啦，可能俾嗯，溝稀釋俾佢飲啦。譬如1、2歲嘅，你又稀釋俾佢飲啦，淡味啲啦，唔好小朋友唔好食啲咁濃味嘅嘢啦，係咪？咁啊，但係嗰啲2、3、4歲嗰啲都自己成包揸住飲噶啦。咁我哋啲細係嘅，路有時病咧，佢一日放題啊，飲4、5、6包都係咁飲嘅，咁就可以唔使食飯啦，就係飲寧夏紅。咁啊，另外就長期鼻敏感啊，更加需要啦，因為長期鼻敏感代表個鼻竇咧係長期發緊炎嘅。咁咧當然啊可以搽呢支叫做 Seasons Essential 或者 LLP 嘅問題啦。咁咧嗯，因為咧我敏感貓嘅，但係我屋企有7隻，所以我而家日日攬住呢樽嘢，真係好勁過，搽到即刻唔打刺喎。咁咁咧可以啦，當然小朋友啊，另外咧我仲有一個勁啊，我真係覺得好神奇嘅。個小朋友咧原本咧有呢個讀我唔知寫障礙佢咪閱讀係啦，係嘛？讀寫障礙、閱讀障礙啦，睇唔到書啦，到1年班都未睇到啦。飲咗1個月寧夏紅之後，突然間識睇書咯，識讀書，好神奇，好神奇，我真係覺得好神奇。即係講到冇人信，即係你唔係 Young Living 裏邊嘢飲過嗰啲咧，你真係唔會信。但我實在見到太多呢啲 case。咁係，呢本書咧，佢頭嗰啲頁咧，我有買廣告先。頭嗰啲頁咧就呢啲全部都係啲 testimonial 嚟嘅，OK。見證產品見證，係啲見證，啲產品見證嚟嘅。咁啊，其實多不勝數啊，只不過咧，即係儲咗咁啊，擺咗落去咁解咯。就咩方法，即係邊度都有嘅，有抗氧抗疲勞篇啦，有膽固醇篇啦，有護肝篇啦，有腸胃篇啦。啊，仲有腸胃，有啲人去唔到廁所嗰啲飲咗去到廁所啦。哦，係啊，係啊，有皮膚篇啦，跟住又有補腎益血養血篇啦，有尿腎篇啦，係啦，有尿腎都嗯，搞掂㗎啦。咁嗱。Again，唔係一定人人都得，每個人嘅身體反應唔同，亦都每個人嘅需要唔同嘅，咁亦都唔係個個可以 consistently 咁樣飲法，咁所以咧，大家咧都會睇下咧自己個每個人嘅反應唔同啦。咁阿 Winky，你再問嘅咧就係譬如呢個排毒反應咧，喺呢本書後邊咧，亦都有一個大嘅 chapter 咧，有講呢個排毒反應嘅，有好多頁嘅，有解釋咧，係根據呢個中醫嘅。我喺呢個中華國際健康管理協會嗰度抄出嚟嘅啫，唔係我寫嘅，OK？嗯，咁抄咗印嘅啫。咁啊，所以咧，大家可以睇下呢啲好轉反應啦。咁亦都咧有教大家咧點樣 manage 嗰啲好轉反應嘅。咁到呢本書到最尾咧，其實咧就同寧夏紅冇關。不過如果佢買咗寧夏紅入門套裝咧，就好關啦。就係教佢點樣用呢個薄荷同埋檸檬精油咧去排毒嘅。咁呢個咧我就叫做晨間清道夫啊。即係早上清道夫嘅排腸毒，即係清腸胃嘅一個非常容嗯，易同埋非常有效嘅方法，非常非常有效。我哋已經好多人用過，係非常得噶啦。咁啦，咁可以配合飲埋呢個寧夏紅啦，咁啊真係可以對健康非常好啦。咁我哋係咪有一頁 slide 咧？頭先係啊，翻譯嗰頁咧，
就係咧，嗯我上個禮拜咧同阿 Gretchen 咧一齊去參加咗呢個講座喎。咁呢個講座咧就係一個叫做 Hope for Cancer 嘅創辦人咧，就喺嚟香港講嘅。咁我同阿 Gretchen 去聽啦。咁呢個 Hope for Cancer 咧，就喺墨西哥呢個國家嘅 Tijuana 嘅城市嗰度咧，有一個專幫人哋咧醫治癌症嘅中心。咁啊喺 Tijuana 嗰個咧就係一個好似醫院咁嘅地方嚟嘅，有得住嘅。咁啊，因為咧喺美國咧就唔俾用嗰啲天然嘅方法咧去醫治癌症啦。咁呢個醫生咧就喺墨西哥開咗啦，即係大家都記得阿 Gary Young 嘅故仔啦。有啲似 Gary Young 嘅故仔嘅，就佢喺美國住，不過咧就喺墨西哥開一個專醫呢個絕症嘅 clinic 咁樣啦。咁墨西哥就可以俾你用呢啲治療法。咁我哋去聽咗佢點樣去幫啲人醫治係癌症啦，有啲 success cases 啦，係咪？咁同埋最重要咧，都係等於我哋成日講嘅。其實佢講嘅嘢咧，同我哋講嘅嘢咧，幾乎係不謀而合嘅，幾乎係一模一樣。係咁亦都咧，佢最重要嘅講咧，其實係個環境啊，佢就叫 terrain 啦，即係個地圖啦。我中文就用環境，個身體裏邊嘅環境咧，係足以令到究竟個身體係咪會有癌症啦，或者你醫治緊癌症嘅時候，嗰個身體嘅環境要改變啦，或者你有其實唔係淨係癌症啦，其實咩病都係。譬如大家都知道，我一講濕疹，我都係話：喂，你個環境要改變佢先，你要 cut 咗你嗰啲加工食品，cut 咗你啲食物嘅毒害、環境嘅污染，跟住咧就將食啲嘢落去，將佢分解你嘅垃圾，跟住再加啲好嘢落去，refill 翻個身體，抌咗垃圾嗰啲好位，即係你每年去屋企，你都會做呢個大掃除。大掃除，係咪？咁你大掃除清晒啲垃圾抌晒，跟住你又買翻啲垃圾翻嚟，咁啊即係得個做字。咁你清大掃除清晒啲垃圾，你梗係唔好再買啲垃圾翻嚟啊！你買啲有用噶嘛，係咪？你買啲有用嘅嘢，將啲有用嘅、對身體好嘅、對間屋好嘅嘢、靚嘅嘢擺入嚟間屋度，咁間屋先靚啊嘛，係咪？如果你又去淘寶淘啲垃圾翻嚟，又塞到屋都係紙箱啊、膠袋啊咁啊一模一樣啦，啱啱？咁你而家去買啲靚啲嘅嘢翻嚟，翻標落間屋度。咁我哋就睇下咧，我哋將呢張嘢咧翻譯咗做中文咧，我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啊，哇！你已經 cut 咗整得靚過頭先我好多，因為下邊蚊㗎。佢原本英文嘅，我哋揾 AI 咧翻譯咗佢做中文啦。咁啊，佢叫七大關鍵原則咧，如何應對權衡啊？呢個咩嚟嘅咧？佢英文咧原本咧就係寫住英文原本係寫住，我揾翻個英文出嚟望下先。英文原本係 trade off 啊。咩叫 trade off 咧？咩叫權衡咧？就係佢有做咗一樣嘢唔好，即係西醫咧。西醫嗰個佢其實咧呢個 compare 緊西醫嗰個醫 cancer 嘅方法，同埋佢哋喺佢哋嘅地方用自然療法醫 cancer 嘅方法啦。咁咧西醫就抑壓免疫系統啊嘛。咁我哋唔好講 cancer，我哋講濕疹好冇？我哋講濕疹嚇，濕疹多人有嘅。咁譬如濕疹或者你傷風感冒發燒，都係西醫用抑壓免疫系統嘅方法啊嘛。譬如食退燒藥啦，食抑壓免疫系統啦。濕疹就食搽 steroid 啦，或者打 steroid 針、類固醇針啦，又係抑壓免疫系統啦。免疫系統失調症又係打 steroid 啦，又係抑壓免疫系統咯。咁其實咧應該係點咧？其實咧就應該要支持同埋監察自己嘅免疫系統，希望咧幫助個免疫系統咧調節翻去恢復嘅。咁咧另外咧cancer 咧就係用呢個 toxic 即係 chemo 啊或者 radiation 啊嗰啲咧都係會增加呢個身體嘅毒素啦。同埋咧，會令到啲細胞去氧化啦，佢會增加呢個細胞嘅氧化壓力啦。咁其實應該點做咧？應該就係排毒啦，同埋咧去幫助去排便啦、排垃圾啦、支持排除係 support elimination 啊。其實佢係即係排便啦。咁跟住咧就可以排咗啲垃圾之後咧，就幫助嗰個身體嘅細胞去更新嘅。咁跟住咧第三項咧就係如果做 chemo 啊西藥嘅，咁你唔係淨係 chemo 啦，你譬如你嗰啲 steroid 啊。或者傷風感冒啊，你都係令到抑壓嗰個身體，令到佢食唔到嘢啦，令到佢唔舒服啦，好多感覺上有好多唔同嘅壓力啦。咁有啲乜嘢適合做咧？就應該咧咩叫全光譜營養咧？就係 full spectrum 嘅 nutrition 啊，即係要睇住佢唔同嘅營養啦，要重新有翻幫到個身體嘅營養個配合啦，跟住。要建立翻佢嘅肌肉啦，可能要做一啲運動啦，或者一啲 physio 啦，去喐動翻多啲啦，同埋咧去建立嗰個身體嘅新陳代謝嘅。
咁跟住咧，亦都會咧，千祈唔好咧，令到個身體去缺氧啦。譬如你 chemo 啊、cancer 嗰啲，都係會令到個身體缺氧啦，同埋咧令到個身體低能量啦，同埋修復不良、修復唔到嘅。咁所以咧，其實應該要補氧氣啦，同埋支持個細胞嘅氧氣動力嘅喎。咁另外咧，做一啲西藥啦，都會譬如好似 antibiotic 啊，或者一啲chemo 啊，都會令到嗰個微生物嗰個失衡嘅，即係個 microbiome 個腸裏邊嗰個細微生物群咧，去破壞咗嘅。咁如果我哋應該要點樣咧，就幫助佢恢復佢個微生物個群體啦，即係將嗰個腸道嗰個牆壁去鞏固翻佢啦，去加翻一啲益生菌落去啦，跟住咧去支持佢哋嘅免疫系統嘅發放嘅信息。咩叫支持免疫系統發放信息咧？即係排毒反應去支持佢，而唔係去抑壓佢咯。另外咧，一個好重要嘅，佢都有成日有提到嘅，就係恐懼啦、痛苦啦，同埋喪失呢個意義咧，亦都好影響一個人嘅身體嘅健康嘅。咁所以咧，佢係極度咧支持呢個情感同埋靈性嘅療愈嘅 emotional spiritual healing 啊，去幫助解決呢啲情感嘅創傷啦、壓力嘅管理啦，同埋咧增加呢個人嘅目的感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咧就係做呢個非毒性嘅癌症治療啦。咁我唔係 promote 佢呢個地方啦，因為佢反正佢都係墨西哥啦嚇。咁我先至擺佢啲嘢出嚟啦。咁其實咧都係用我哋無論任何健康咧，都要用一啲非毒性嘅治療方法嘅。呢個係我想帶出嘅最重要嘅資訊啦。同埋咧，我哋係啦，帶重要嘅信息啦。同埋我哋嘅目標咧，唔係淨係控制啲西藥嘅副作用，或者控制一啲身體上嘅唔舒服嘅嘢，而去重建呢個身體嗰個地形啊，即係我叫做環境嗰個堅毅性咯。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好想帶出嘅。咁我哋喺我哋用翻我哋油嘅方面啊，點樣去幫助我哋嘅身體去支援呢咁幾個方面咧？無論你有 cancer 定冇 cancer，我都成日覺得我哋係需要去支援我哋嘅身體嘅免疫系統啦，嚟去建構我哋呢個咁重要嘅堡壘。即係我哋叫我哋嘅身體做我哋嘅堡壘。咁建構我哋嘅堡壘就包括做一啲免疫系統嘅支援啦，譬如我哋用我哋嘅 Raindrop 啦，每日早晚搽腳板底啦，而家又做緊，唔係做緊 promotion 啊，唔係做緊呢個New Raindrop 係可以入會嘅，係啦，而而家做緊今個月Enrolla 係啦，可以入會啦。咁或者你可以自己買一套 Raindrop 可以我嚟搽啦。咁跟住就 Thieves，咁我哋有好多人有150蚊 coupon 啦，仲係咪？咁可以用或者可以用 Thieves RC 啦嚟去 support 我哋嘅免疫系統啦，每日早晚搽腳板底啦，跟住我哋排毒啦，我哋有我哋嘅 whole body cleanse 啦，有 golden turmeric。哇！我哋嗰日咧睇嗰個咧，原來咧佢有講寄生蟲啊，因為咧 cancer 咧好多時係大家都聽過我哋講噶啦。上一堂我哋講排毒，講讀出阿 Gary Young 講嗰個寄生蟲，話佢開個圖出嚟，哇！全部都係蟲，嚇死我哋。咁嗰個啦，咁佢咧亦都係話咧，好多德國研究報告咧就話咧，癌症咧大部分都係寄生蟲嚟嘅，或者念珠菌。咁呢個我哋都有提過嘅咁。咁佢咧就話咧，佢俾個 video 我哋睇啊，原來咧 golden turmeric 啦，唔係 golden turmeric，原來咧黃薑粉咧可以殺寄生蟲嘅喎。喺個顯微鏡下邊咧，佢一滲嗰啲黃薑粉落去咧，佢係睇住嗰啲寄生蟲死嘅。咁咧，跟住我即刻同我 Gretchen，哦喂，呢個咪我哋嘅 whole body cleanse 加我哋嘅黃薑個套裝咯。嗱，今個月最後一個月有得買啊嚇！大家未買嘅可以買埋，同埋加埋零下紅淨超勁咯！我淨覺得 Young Living 啦，黃薑粉加呢個 whole body cleanse，即係我哋 whole body cleanse 亦都係可以咧幫助我哋咧將嗰個腸裏邊嗰啲垃圾啦，同埋嗰啲寄生蟲咧拉出嚟。跟住再加埋呢個 golden turmeric 咧，就可以殺咗嗰啲寄生蟲啦，嗰啲垃圾啦，跟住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嘅身體消炎啦，因為有黃薑粉有消炎嘅作用啊嘛，係咪？咁咧就 whole body cleanse 就可以幫助我哋做 cleansing 啦，做 detox 啦，係咪？咁我哋都有我哋嘅 prebiotic daily fibre 啦，我都超中意呢個產品啦，有 fibre，咁你可以加埋 whole body cleanse，就係水溶性同埋非水溶性嘅 fibre 一齊飲。超好味嘅，加埋呢個黃薑粉，哇，正到爆啦！你即刻可以排毒啦，再加埋我哋嘅檸檬精油同埋我哋嘅薄荷精油，就係朝頭早上清道夫嗰個方法去排毒啦，非常重要啦，係咪？咁跟住咧就 rebuild nutrition 啦，就靠飲呢個零下紅啦，rebuild 呢個肌肉啦，就係用呢個 sulfurzyme 同 agilis 啦，係咪？我哋成日都講噶啦。咁零下紅亦都可以標肌肉咁樣，因為佢好高嘅氨基酸噶嘛，係咪？咁啊，增加呢個metabolism 啊，即係我哋嘅新陳代謝啦，又係零下紅啦，增加呢個細胞嘅氧化，就係唔係細胞嘅養分，養分咧，
咩啊？你想講咩？減低個氧化。係減低氧化，增加養分，冇錯。咁啊，有啲乜嘢可以咧？就係 RC 啦，Breathe Again 啦，Valor 啦，零下紅啦，呢啲我哋都知道啦。咪我哋喺呢個顯微鏡下邊咧都睇到，搽咗 Valor 啦，或者飲咗零下紅之後咧，喺顯微鏡下邊睇到啲紅血球係即刻有咗氧氣啦，15分鐘之內。另外咧，我再有一個 proof 嘅，就係咧我男朋友個媽咪咧，佢係要有一段時間咧係要帶嗰啲氧氣機嘅。帶嗰啲氧氣機咧，因為佢個肺咧唔好，咁咪要吸氧氣啦。咁喺屋企咧拎住個機行嚟行去啦。咁咧嗰日咧，我就喂，不如試一樣嘢啦。我就攞呢個 Breathe Again 幫佢搽腳板底。佢咧屋企有個嗰啲夾手指嗰啲測氧氣嗰啲機嘅，佢就夾住。明明係82啊，我記得明明唔知81、82啊、79啊咁樣。我同佢搽腳板底就 Breathe Again，搽完嗰個樽蓋都未閂。哦，你知搽咗第一隻腳，再搽埋第二隻腳，個樽蓋都未閂，已經叭叭聲79、80、81、82、83、84、85，一路跳到上翻93、93定94。我哋全部人一齊，哇！使唔使快成咁啊？唔係講笑，因為我跪喺地下嗰度幫佢捽嘅，跟住睇住下次真係要佢話先嘅，因為我睇住個腳啊嘛，我影住睇住個腳，video 應該應該揾人喺側邊揸住相機影我。係啊，因為當你仲有好多攞相機機會出嚟嘅時候，已經90幾啦變咗。係今次我再翻去嘅時候，可以幫佢整。咁我淨覺得超實嘅，因為我舊時試過一次嘅。我爺爺咧，臨終之前咧住過一輪醫院嘅，咁我就攞精油去幫佢搽。咁你知喺醫院咧，佢哋都要夾住手指噶嘛，睇住氧氣嘛。佢又係剩翻70幾，我嗰次就幫佢搽 raindrop 喺腳板底，睇住爸爸聲跳上90幾。當時我啲親戚淨係，哇！你嗰啲咩嚟㗎？點解咁嘅？超快，所以唔係一定係 breathe again 嘅，我哋好多精油都得嘅。OK，咁你就幫助我哋嘅身體嘅血液有增加氧化啦，跟住 restore microbiome 就係幫助我哋嗰個腸道益菌嗰個益菌源啦。咁當然頭先我講嘅 prebiotic daily 啦，我哋有我哋嘅 lifeline 啦，有我哋嘅 mighty pro 啦，全部都可以幫助啦。而零下紅亦都可以幫助呢樣嘢啦，係咪？咁可以保護我哋嘅腸道啦。跟住咧 emotional and spiritual healing 啦，咁當然有我哋好多時都會同大家一齊做嘅呢啲情緒釋放啊 feelings kit 啊 freedom collection 啊，或者甚至最簡單嘅用嗰個三兄弟情緒三兄弟，就係我覺得呢個真係最簡單啦。Start with 就係黑雲杉啦、藍雲杉啦，同埋呢個大巨冷杉，即係Blackwood 係啦，Idaho Blue Spruce 同埋 Idaho Grandfir 呢三個咧都係可以搽，就咁搽咧就幫助到我哋釋放我哋嘅情緒咧，唔好俾啲情緒去搞亂我哋嘅身體嘅咁樣啦。咁我覺得咧呢個咧都係一啲好好嘅資訊啦，大家可以拎住佢咧就可以幫助我哋嘅身體免疫系統咧去增強我哋嘅免疫系統啦，同埋可以延年益壽啦。我有個最後嘅問題想代觀眾問嘅，因為咧最近咧都有人問過我哋即係零下紅咧裡面有精油噶嘛，咁咦咁但係精油可以食得落肚嘅咩？咁係即係呢個係好多人都會問嘅一個，即係對於 Young Living 唔熟悉嘅人咧係會問嘅問題嘅，咁會唔會灼傷個喉嚨㗎？會唔會整到個身體個黏膜啊又出事啊咁樣？咁啊都想做緊藉住今日嘅直播去解答下呢一個好係。顧慮啦。咁市場上嘅精油咧就真係唔可以普通口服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啲人嚟問我話，哎呀最近市場又有新嘅精油品牌啦，無論喺美國啊、加拿大啊、香港啊都有啦。咁啊常常都有嘅精油呢啲都唔係一啲咩新穎嘅物質嚟嘅，即係80年代、90年代嘅都有噶啦。咁咧我就通常我有一個問題問嘅，第一個問題就係問究竟佢可唔可以口服？如果佢唔可以口服嘅話咧，就不可以相提並論啦。如果佢冇登記可以口服，冇登記為食物嘅話，即係調味品啊，或者食物啊，或者喺外國登記為 supplement 啦，譬如好似美國咁登記為 supplement 啦，咁咧你都唔需要諗噶啦，嗰啲就真係有毒素嘅。點解佢有毒素啊？咁我哋亦都之前有提過啦，喺我其實有個 presentation 嘅，就唔緊要啦。喺 FDA 咧，亦都有一張嘢咧，就有一張報告咧，就寫到明咧。假如嗰個精油咧製造過程咧沒有落溶劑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咧當做調味品嘅。咁如果佢嗰個精油冇
講到係可以口服嘅話咧，代表啊佢係製造過程有落溶劑啦。其實唔止溶劑，實在有好多第二啲嘢可以落嘅，可以落溶劑啦，可以落一啲化學嘅添加劑啦，可以落穩定劑啦 stabilizer 啦。佢可以蒸餾嘅過程嘅時候咧，佢個水裏邊有一啲生鏽嘅物質嘅水嚟到去做蒸餾啦，或者一啲抗穩，即係佢將嗰啲水穩定性，因為嗰啲蒸餾嘅時候要用水咁用蒸汽啊嘛。咁原來出邊大部分嗰啲蒸汽機咧，都係有落呢啲抗生鏽嘅藥物啦，同埋一啲抗 heavy scale， 即係嗰啲硬水嗰啲，整佢白色軟嗰啲。嗰啲係咪？係啦，係啦，嗰啲咁嘅化學物質啦，嚟到去做呢啲水去蒸餾啊。咁如果你用呢啲水去蒸餾咧，咁當然佢個蒸餾裏邊會有呢啲化學物質喺裏邊啦。咁另外，因為佢哋要減低成本咧，好多時都要落溶劑啦。咁溶劑亦都有化學物質嚟噶啦。咁另外就佢哋因為嗰個蒸餾嗰個過程咧係幾高成本下，咁佢哋為咗咧減低成本咧，佢哋會縮短佢哋蒸餾嗰個過程啦。咁跟住到測驗嗰啲精油唔啱分子，唔夠分子嘅話咧，其實佢哋好便宜，好平就可以買到一啲出邊嘅分子嚟加落去。譬如呢啲薄荷精油要落薄荷醇啊，好平嘅就嗰啲薄荷醇，你喺嗰啲精油鋪頭買咧，好平好平好平嘅啫，就好多加侖嘅啦，佢就可以加咗添落去啦，添咗落去咧，佢就可以出嚟嗰個報告啦，個 GCMS 報告咧就可以搣到ISO 嗰個要求，但係唔代表佢嗰啲係天然嘅成分啦，亦都唔代表，尤其是薄荷醇真係好平啊 menthol 好平。舊時我一開始做 Young Living 嘅時候咧，我嗰陣時咧 Young Living 未嚟香港咧，我攞咗 Young Living HK 嗰個網站同埋個 email address，我係好快就已經收到呢啲咁嘅精油公司 send 啲 email 嚟銷售佢哋嘅薄荷醇俾我 menthol crystal。我嗰陣時唔識得 cap 低個圖啊，我冇晒嗰啲 email 而家，因為我後來因香港開嘅時候，我俾翻個 website 佢哋啊嘛，咁所以咧出邊嗰啲成分咧，好多時佢哋會加添呢啲天然嘅分子啦，或者啲人造嘅分子落去精油度啦，佢都完全唔需要講俾你聽嘅。係啦係啦，佢完全唔需要講俾你聽嘅，因為咧佢都係屬於精油啊嘛，佢甚至咧可以繼續標籤佢咧成為有機嘅精油都得嘅。咁所以假如嗰個精油唔食得嘅咧，係千祈唔好食咯，佢唔登記食得嘅，千祈唔好食。咁另外咧，我又有一啲精油咧係法國買翻嚟嘅咧，係可以口服嘅，咁我都俾大家睇過，等我揾下先。喺隨便喺街度咧都揾到，都係啦，喺可以買到法國咧，嘅。係啦，口服嘅精油咧，隨便喺街度咧都有嘅。等我大家俾少時間我，你喺嗰個 presentation 有冇？好似冇，好似冇喎，好似冇喎，我喺度嘅啫，因為我早兩日先用緊。哎呀，我俾少時間我，呢個盒就揾到。係啦，嗱呢度就有呢啲咁嘅精油。咦，係啦，係冇生好咧？點解咁大陣 eucalyptus 嚟嘅呢度？係啦，咁我呢度咧有樽薰衣草嘅精油，呢啲可以口服嘅喎。係啦，咁呢啲可以口服。咁咧，但係你聞咧，一相比嗰啲味咧，同我哋 Young Living 嘅寧夏紅咧爭，唔係 Young Living 嘅薰衣草爭好遠嘅啲味，好淡嘅呢啲，因為佢唔係好識得蒸餾咧，所以變成咧佢嗰個分子咧係冇咁好，冇咁足嘅。但係佢都係全呢個薰衣草精油嚟嘅。咁啊，另外仲有呢啲咧，仲有呢啲咁樣嘅口服嘅粒粒啦，呢啲全部都法文啊，呢個係定劑嚟嘅。睇唔睇到？咁跟住咧就有呢啲精油啊，有呢啲精油粒，好似我哋啲精油丸，我哋嗰啲咁樣咯，係啦。咁啊，所以咧係可以食嘅，可以口服，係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咧，出邊好多坊間佢哋都唔識嘅咧，就覺得唔得咯，因為佢哋用緊嗰啲唔得啊嘛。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啊。咁亦都有啲人咧就做啲 experiment 啊。將呢個檸檬精油咧就滴落去發泡膠度，佢啲發泡膠會溶。咁我話係啊，我話發泡膠會溶，因為佢咧會分解呢個
煉油副產品啦，同埋膠噶嘛，塑膠。咁所以咧，當我哋用我哋嘅檸檬精油啊，我哋飲我哋嘅零下紅嘅時候咧，其實佢可以幫我哋嘅身體咧分解呢個 microplastic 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個胃唔係揾發泡膠做嘅，所以冇呢個問題咯。嗯。係啦，咁所以即係當然，我如果唔知道，如果有啲人嗰啲身體有啲唔同嘅膠類啊，即係但係你冇理由無端端個身體會有膠喺度啦，係咪？咁所以係唔需要擔心咁咯。我哋其實咧，所以裝零下紅嘅杯啊嗰啲咧，都盡嗯，量咧係唔好用膠啊，最冇錯，最好咧就用不鏽鋼啦，或者係玻璃啦，或係啊，者瓷器瓷啦。器啦、瓦係咪啊？嗰啲係咯。嗯哼，啊，另外有人問咧，有冇零下紅防腐劑 sodium benzoate 含量嘅資料？有嘅，喺本書裏邊咧，亦都講得好清楚噶啦。就係你 PM 聯絡我啦，阿 Winky，如果想買本書，咁呢度咧有 labeling 嗰 part 咧，亦都有講 sodium benzoate 係咩嚟嘅，同埋咧有講有講需唔需要擔心啊？咁亦都好清楚，係啦。有嗯。一頁係講清楚嘅，所以唔需要擔心嘅呢個 sodium benzoate。冇 OK，錯啦，咁好啦，今日都好多資訊啦，咁啊我都會將呢一個嘅影片咧放落去 YouTube 啦，咁啊鼓勵大家咧將呢一個資訊咧再重複聽多幾次，因為咧都真係要聽幾次先會記得入腦，或者甚至乎明白嘅。咁如果你亦都有啲好中意研究、好中意睇資料嘅朋友仔咧，你都可以咧將呢一個影片咧去 share 俾朋友仔。當然咧，你又可以 like 我哋嘅即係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可以睇到更加多嘅養生嘅資訊啦。係啦，咁啊，希望下個禮拜咧，我哋actually 今日咧所講嘅一個嘅Hope for Can 即係養生嘅即係資訊咧，頭先 Hope for Cancer 嗰啲嘅嘢，我哋將會咧都會係分段式咧，係再喺嚟緊嗰幾個禮拜嘅誒 Facebook Live 度同大家分享嘅，咁亦都拭目以待啦，咁留意我哋嘅宣傳啦，咁好啦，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